其實我淨係信世界宣明會啫，我係睇到咁耐以嚟呢個組織真係有做到嘢嘅，嗰個錢係有用到喺啱嘅地方嘅。地方我嚟咧，我以為佢哋係孤兒啦，咁樣其實佢哋係有父母嘅。我哋捐嘅錢係幫到佢哋喺呢個教育方面啦，同埋又俾到佢哋乾淨嘅水同埋完整嘅教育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好感動。因為咧，其實係好少錢啊！好多人咧係覺得點解要俾一個陌生嘅國家？我又唔識佢，我點解要贊助佢？係咪？不過我覺得係聚少成多咯。咁樣越多人知道呢樣嘢，咁樣越多人大家俾少少咧，就會幫助到更加多嘅呢啲。佢哋其實係佢哋唔係落後，佢哋都唔係窮啲，不過佢哋有唔足夠嘅資源嚟俾佢哋有機會去生活得更加好。